嗱，之後咧就到材質上，材質上咧係有分 PP 啦、PPSU 啦同埋玻璃呢三隻嘅，係啦。材質上呢三隻有咩唔同咧？以前嗰個年代咧就得玻璃同埋 PP， 咁咧最大差別就係佢對奶嘅嗰個耐受性，因為咧啲樽咧用咗耐咧佢會變到發黃啦，啲奶汁會慢慢去泄落去啲膠嗰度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去到咁上下咧，你就要換嘅。咁咧呢個咧係3個月就需要換㗎。咁 PPSU 咧就6個月，玻璃咧就8個月。所以以前咧就得 PP 同埋玻璃嘅情況之下咧，個個都選擇玻璃，穩定性高啦，冇人會污糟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嗰個耐熱性啊、耐奶性啊都會比較高嘅，所以有啲人會用玻璃。咁但係而家到咗呢個年代咧，多咗 PPSU 之後咧，咁當然冇人用 PP 啦。咁咧就會係玻璃嘅最大嘅代替品，因為佢夠輕，同埋佢嗰個對奶嘅耐受性又夠高，8個月同6個月都唔係爭好遠咧，都係爭2個，係咪？所以而家啲人通常用 PPSU 比較多。